外表睇落好忠厚嘅人，佢內心可能非常陰險；外表睇落好聰明嘅人，最後你好快就知道佢係草包。我哋嘅外表唔可以代表人嘅全部，呢個係第一個提醒我哋，千祈唔好一眼就論斷人。好多人就食呢個虧啦，唔好話我一睇就知道佢係咩貨色，你太武斷啦。但係第二個，佢提醒我哋，幾乎好多人都會憑第一印象嚟論斷你。你睇呢個係兩個唔同嘅角度，你唔好犯呢個錯誤，但係你唔可以禁止人哋犯呢個錯誤。幾乎太多人都係睇一眼佢就嚟決定佢中唔中意你，甚至而家嘅年輕男女朋友啊，嚟電咗就結婚咗，然後好快就離婚。我唔相信咩叫嚟電，人係好唔容易了解嘅，知人知面不知心啊。所以第三個就提醒我哋，外表良好嘅有利亦有弊。天底下冇話生成點樣嘅人，佢就一定有咩樣嘅成就，冇呢回事。記住，我哋嘅面孔係經常喺度變，但係佢自然變，而唔係請醫生改變。唔同喺呢度，因為相隨心轉，你嘅心喺度改變，你嘅相貌就跟住改變。所以從此同人哋見面，唔好再講呢啲老話，好耐冇見你都冇變，咁就係鬧人哋唔長進啦，哈哈哈。我哋身體上嘅細胞係每7日通通變晒，時時刻刻都喺度變。我哋睇一個人可以睇佢嘅相，但係唔好完全就呢個相嚟論呢個人。唔好一表人才，就係你嘅相貌能唔能夠俾人哋好印象，人哋樂唔樂意同你交往，呢個係你最大嘅本錢。第一個一表人才，我哋通常將佢叫做第一印象。當你睇到一個人嘅時候，你對佢一眼睇過去，你就有一個印象，嗰個叫做第一印象。各位要小心，千祈唔好用第一印象就嚟論斷一個人，千祈唔好，因為嗰個係好危險嘅。通常我哋第一眼睇過去睇佢嘅咩？睇佢嘅眼。我哋通常第一眼睇過去會睇佢嘅眼。一個人嘅眼啊，佢露咗凶光，佢好凶狠，呢個人你就要一定要小心。佢眼好暗淡，佢冇咩力量，更談不上有咩神，呢個人運氣唔會好。我講嘅呢啲同迷信一點關係都冇，因為佢係你內心喺外面嘅一個表現。人有內在嘅就有外在嘅，人有嗰個外表就代表佢嘅內心喺度諗咩？呢個係呃唔到嘅。當一個人眼睇到你，佢就閃爍不定，佢根本眼唔敢同你眼對。你要睇佢係男定係女。一個男人佢想呃你嘅時候，佢眼唔敢睇你嘅眼，佢會攞嚟躲去。你知道佢要呃你啦。一個女人啱啱相反，佢係眼係睇到你開始呃你，佢男女係有別嘅，唔好上當啊，哈哈哈。然後我哋會睇佢嘅鼻，呢啲都叫做一表人才。一表人才就係仔細端詳呢個人嘅長相，因為相貌就代表佢嘅內心世界。你問佢，佢唔一定會將真話話俾你聽，佢唔一定，因為人好善於掩飾自己，人一定會掩飾自己。人與人之間經常都存有一個面具喺呢度，唔理你點鬧，鬧冇用。我覺得鬧係冇用嘅，因為佢存在係個事實。我哋人際關係就係要慢慢互動，令佢自動嘅把呢個面紗拎走，把佢嘅假面具拎走，嗰個係我哋嘅目的。但係唔可能要求每個人一見面就好真誠對你，呢個唔太可能嘅事情。我哋要慎防，越表現得忠厚嘅人，佢可能越奸詐；越表現得冇所謂嘅人，佢也許佢有另外嘅企圖都唔一定。佢俾你感覺到呢個人啊，唔會計較噶啦。你睇佢咁隨便啊，佢冇咩企圖心啊，咁你就上當。人係好善於偽裝嘅。非常善於偽裝，你要特別小心。所以睇人要多睇幾遍，要多嚟往幾次，唔好完全相信外表，呢個先叫做一表人才。三句話再講清楚，一個你千祈唔好一眼就去論斷人哋，但係你要小心，人哋會一眼就論斷你，因此咧你自己該講究嘅仲係要講究，但係唔能夠完全攞呢個做定論。我諗呢個內容已經相當完整啦。我哋一個人真誠係非常重要嘅，但係一開始就真誠嘅人，最後會變成最唔真誠，係咩道理？
就係因為你好真誠對人，最後上過幾次當以後，你就對真誠失去信心，然後你變得比邊個都唔真誠。我諗呢個過程好有意思，所以點解對人好真誠，幾次食虧落嚟，你就開始懷疑人與人之間係咪應該耍一啲陰謀，最後就害死自己。所以我哋講人際關係應該記住，我哋要好謹慎嚟保護自己，使自己永遠對真誠有信心。我諗呢句說話係好重要嘅，只有步步為營嘅人，你就必須要少食虧。少食虧嘅人，你先會保持你真誠嘅嗰種態度，唔係好似一般人所講嘅，哎呀，最後都同歸於盡。你會發現我哋中國人信任感係好低嘅，我哋非常低。我哋一開始都係唔太相信人哋嘅，因為歷史長期嘅教訓使我哋知道，你一相信你就食虧，你一相信你就倒妹，你一相信佢就呃你。所以步步為營，謹慎小心，唔係為咗耍人哋，而係為咗保持自己長期嘅對人真誠。好多人始終唔了解呢個要領，所以人要識得保護自己，唔好使自己對自己失去信心。呢個係非常重要嘅事情。大家有冇發現，我哋每個人生得唔一樣，叫做個別差異。呢個叫做個別差異。點解老天要咁費心，俾我哋每個人都生得唔一樣？就表示上天唔中意我哋每一個人都一模一樣，唔中意。所以我哋今日教育想把每個人都教成一模一樣，呢個係違反天理嘅事情。因為一個社會佢需要各式各樣嘅人，天生我材必有用，但係唔同嘅用。所以我成日勸一個人，你生落嚟係咩樣，你就要接受呢個樣，因為佢就係為你呢一世要做嘅事情提供咗一啲基礎，咁就好啦。第一個，你比較容易了解自己嘅性向。一個人睇鏡唔係睇靚唔靚，而係睇我係點回事，我係嚟做咩嘅。我哋最困難嘅就係呢一世到底要嚟做咩，搞唔清楚，永遠搞唔清楚。人生嘅第一課就叫做定位，定好自己嘅位。人際關係佢係要先做好定位嘅工作。各位有冇發現，我哋中國人一到一個地方，佢首先會睇嚟睇去，我哋好少話坐喺邊度，佢就埋頭坐喺嗰度。凡事佢揾到位置，佢就坐落嚟，邊個都唔睇，你就知道佢係最大嘅。只有最大先敢咁樣，最大好怕睇到人，你睇到人，所有人都要揾你麻煩嘅。所以你佔啲位置就坐喺嗰度，因為只有人哋揾你，你唔需要去揾別人嘛。你睇別人做咩？冇人敢咁樣，因為你永遠唔係最大嘅，永遠仲有人比你更大。只要你一嚟就坐你位置，就坐嗰啦，你就慘啦。點解？因為隔來比你更大嘅話，你就得罪佢啦。佢心裏諗：我坐喺呢度，你都冇睇到，你唔同我打個招呼，你想點樣？其實你冇想點樣，你只係冇睇到啫。佢就認為你比我難睇，你試下睇，你就開始倒霉啦。美國人好單純嘅，美國人我睇到就係睇到啦，冇睇到就係冇睇到。佢好單純。中國人比較麻煩，千祈記住，你應該睇到你應該睇到嘅人，你唔應該睇到你唔應該睇到嘅人。你將呢種話翻成英文，嗰啲外國人仲係聽唔明嘅。佢話你搞咩嘢？你睇中國人睇到唔應該睇嘅人，佢扮冇睇到，佢一定要扮冇睇到。要緊嘅人再遠你都睇得到，你睇唔到先怪。你咁話我冇睇到你，你咁話佢絕對唔會諒解你嘅。所以中國人養成習慣就係嚟到現場東張西望睇睇現場邊個比較大，邊個比較大，我就要去忽視佢啦，一定嘅。你睇我哋唔好講多，我哋三個人就好，三個人行嚟行去，你去睇中國人喺街上行，三個人行嚟行，邊個都唔願意行中間啊，因為中間最大嘛。三個人一齊出去，領導坐中間，中午食飯你俾錢。哦，行路行中間，食飯就唔俾錢，咁你算咩？你咁行中間就表示中午付款，咁樣就啱啦嘛。你睇影相就好啦嘛，你每次影相都坐中間，你絕對冇前途嘅。有咩前途？我有個後生嘅朋友搏命去讀書啊，佢原來當呢個國小嘅老師，搏命去讀書啊，讀到攞到博士學位以後，佢諗我大概最起碼可以教大專啦，仲喺國小讀書啊。
佢就覺得好冤枉，就走嚟問我點解會咁樣。我話你每次影相，你坐邊度？佢一攞出嚟坐中間，我話坐中間你鐵定冇希望啦，邊個能忍受你坐中間？好似呢啲都係你冇辦法去改變嘅事實，你識唔識試就從呢度睇出嚟啫。你睇我哋坐車嘅時候，你有冇發現我哋好關心邊個坐你隔籬，好關心邊個坐你隔籬，好關心上咗一個體積好大嘅人，你心裏諗最好唔好坐我隔籬。喺佢行過去你就好舒服，偏偏嗰個大塊頭人佢就中意同你坐埋一齊，你點算？我成日話俾嗰個大塊頭嘅人話，你要同人哋坐埋一齊，你照我嘅辦法，你會好受歡迎。一般人唔識就話一坐落嚟就搏命將佢擠到佢快要透唔過氣嚟，佢就擠你，你點擠我一個人坐一半啊？冇啊！我哋大塊頭嘅人坐落嚟要先往呢邊擠，然後慢慢清流，佢慢慢過去，佢會接受。哇！你塊頭大，你多做一啲，佢會接受，就差咁一啲啫，哈哈哈。人際關係就係人哋俾你嘅第一印象，但係人際關係真正嘅起點唔係人同人嘅關係，呢個非常重要。因為一般人講人際關係都會話俾你呢個係人同人嘅關係，我唔認為咁樣，我認為係你自己同自己嘅關係啦。你自己同自己處唔好，冇人同你處得好。你自己同自己處得好，大部分人都會同你處得好。所以人要注意了解自己同自己處得好，而唔係一日到晚睇到人哋要同人哋處得好。唔係一個唔中意自己嘅人，大概好少人會中意你。可係我發現大部分人係唔中意自己嘅。一照點解鼻咁扁呢？點解眼咁細呢？再講清楚一啲啦。一個唔中意自己嘅人，人哋唔太容易中意你。你要改變你自己，記住呢一句話，要改變人哋，只有一個辦法，就係改變你自己。而改變你自己，唔係話去開刀、去整容、去變形，唔係，而係打從心裏頭接受你自己，呢個一定要做㗎。當你邊日你接受你自己，你同自己處得好好，你會發現所有人慢慢嘅都同你處得好好，因為佢都開始接受你啦。有人啱開始係一回事，幾日以後又係一回事，幾個月以後又係唔同嘅感覺。我大概可以歸納成幾種，一種係猛一睇好了不起，然後越睇越冇咩；有一種係猛睇了不起，然後越睇越了不起，因為佢係陰陽嘅變化嘛。有一種人係一睇唔起眼，冇咩，然後果然證明佢唔起眼，冇咩。另外一種唔係，啱開始冇咩，越嚟越覺得呢個人了不起，最後呢種人將來成就會越大。第一個，佢唔會引人注目，佢唔會遭受人哋嘅打擊，佢唔會。你睇凡係嗰個生得好靚嘅人，幾乎都揾唔到對象，因為女仔睇到佢就覺得呢個人花心啊，靠唔住，保持距離算啦。點解一個好靚嘅女人會嫁俾一個好樣衰嘅男仔？就係因為放心啦，同佢喺埋一齊唔會點樣嘅，然後就嫁俾佢啦。你冇提防嘛？好難話呢個生得美嘅人會好順利嘅，好少，因為大家對你有警戒心。所以中國人佢聰明，唔中意外露，就係呢個道理。你聰明外露，所有人都要打擊你，因為佢唔打擊你，佢就冇出路啦。一個人點樣修煉你自己嘅外表，呢個係你自己要做嘅事情，叫做一表人才。我有具體嘅建議，第一個要保持健康。你睇一個健康嘅人，佢總係容光煥發。你生成咩樣，變成唔重要啦，已經變成唔重要啦。你生得再靚，面色黑黑暗暗，目光無神，咁你有咩用？冇用嘛。所以真正掌握到外表嘅變化嘅人，佢係重視內在嘅涵養，佢係重視內在嘅涵養。你睇3個月唔讀書就變成面目可憎，就呢個道理。但係今日要加上要讀啱嘅書，千祈唔好亂讀書，因為今日嘅資訊太可怕。一表人才最好嘅辦法係靠內心嘅修煉啦。
真心誠意，唔胡思亂想，慢慢你嘅相貌就會端正起嚟。好唔好睇另外一事，最起碼好端正，然後人哋對你就唔會好提防，唔會睇到你就驚，然後就比較樂意同你接近，就比較中意同你溝通，然後你嘅人際關係就會發展得比較快，比較好。我哋每日朝早起身，唔係睇自己生得點樣，生得點樣能有點樣嘛，而係睇自己第一個鼻梁正唔正。我覺得一個人最關鍵就係鼻梁正唔正。當人嘅鼻開始歪嘅時候，你就知道你嘅心已經歪啦。佢係跟住你嘅心喺度轉嘅，你冇辦法把佢扭過嚟，你只有調心。你邊日心正啦，佢鼻又正啦。所以第一個睇鏡係睇兩邊啱唔啱稱，呢個非常重要。兩邊唔啱稱，你就要小心心思歪啦。第二個睇你嘅面色均勻唔均勻。呢度一嚿紅，呢度一嚿白，呢度一嚿黑，咁你糟糕啦！嗰個非常糟糕嘅事情。一個人佢嘅面色係好均衡嘅，然後再睇睇你心情好唔好。一個人際關係良好嘅人，一定係從心情好開始。心情唔好，睇到邊個都係唔順眼嘅，睇到邊個都係討厭嘅。裝笑係好可怕嘅。我成日勸一個人，一個識笑嘅人係好少大笑，好少狂笑，好少，因為嗰啲都係做作嘅。你睇，凡係喺場合裏邊，好多人你講嘢特別大聲，我哋就知道你唔係喺度講嘢，你係喺度炫耀你自己，否則你講嘢唔會咁大聲。就係話俾所有人，你哋要睇我係邊個，就呢個目的啫，冇別嘅目的。講嘢唔需要咁大聲，咁大聲人哋就認為你另有企圖。講嘢以對方聽得見為度，唔可以大聲，大聲就係冇修養，而且會引起別人好多唔同嘅諗法。凡係自然嘅，凡係天生嘅，凡係唔做作嘅，都叫做一表人才。我相信只要你心好正，意好誠，你遲早會變成大家心目當中嘅一表人才。你要去試，而唔係試圖要改變佢。唔係，每一個人睇睇鏡，諗諗自己，我呢個年口嚟做呢種事情合適咩？呢個係你應該做嘅。我呢種年口爬到呢個位置安全咩？你會發現人係好奇怪嘅，老要往上爬，爬到咩？爬到你好苦惱嘅嗰個位置。你睇我做個業務員嘅時候，我好輕鬆，朝早出去好有幹勁，然後一日到晚心情好愉快，夜晚好好瞓覺。唔得，一定要往上爬。爬到當營業主管嘅時候，我就開始傷腦筋啦。咁樣唔啱，嗰樣唔啱，夜晚腰背腰酸背痛，瞓唔着，仲唔得，仲要往上爬，再爬，爬到死為止。人係自己最大嘅敵人。我哋每一個人都係一種專家，呢種專家係唔需要入學校學嘅。係咩專家？整自己嘅專家。你睇生出嚟五臟六腑都好好嘅，一定要整到佢壞咗你先甘願。我哋細個就開始喺度整自己，整到心臟唔跳啦，你先罷休。我建議各位識安排人生嘅人都係4個字，叫做適可而止。適可而止，唔好走到人生嘅頂級，唔好。我哋而家動不動就追求頂級，其實係錯誤嘅觀念。稍微學過物理嘅人都知道，當一條線到咗頂級嘅時候，佢一定係往下走嘅，唔好到達呢一點，唔好。易經話俾我哋喺九五之尊，喺呢度就好啦，唔好上到頂點，唔好使自己到達人生嘅頂點，你係好快樂嘅。咩時候到達人生嘅頂點，你就苦惱不堪。但係邊個揾嘅？你自己揾。人最怕嘅就係盲目嘅要往上去升遷，冇必要。我哋要不斷嘅充實自己，而唔係盲目嘅往上升遷。我諗呢個係人際關係非常重要嘅一個觀念。你不斷嘅充實自己，好多人好中意同你喺埋一齊。你不斷嘅要往上升，你必定要排擠人哋，必定要踩喺人哋手上。人睇到你，佢就唔中意，佢就有危機感。我諗呢個係好容易了解嘅事情。人要有上進心。但係唔係不斷嘅要升遷，唔係不斷嘅要升級，唔係揾到你最快樂嘅嗰個職位，揾到你最中意做嘅嗰種事情比較有價值。如果你係咁樣嘅人生觀，你嘅人際關係自然會改善，你嘅一表人才自然會顯現。
唔理你生得點樣，好多人會中意你，俾人哋嘅第一印象會慢慢嘅，由於了解你而中意你。你睇好多人，佢係由唔了解慢慢了解，由了解而彼此相交好深，呢個係非常好嘅人際關係。有好多人唔係由唔了解而彼此交往得好深，由了解而分開。好多人都係行相反嘅路，就係一了解佢就分開。哦，我唔知道你咁狠，趕快走。咁你點解唔知道佢咁狠就要同佢交往咁深呢？點解？一表人才係天生嘅，與生俱來嘅，最好唔好去改變佢，因為佢就係我哋自己嘅本質。